佢聽啦，或者佢閱讀也好啦，佢聆聽理解或者閱讀理解啊，即係第二步啦。然之後第三步，其實我哋係要求佢閱讀理解之後要做一個表達。你理解完，然之後你要去表達。你點樣表達咧？就係透過我問你一啲問題，你答翻我，你就可以表達得到你究竟係咪理解到嗰段錄音啊嘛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哋唔一定要用中文嘅。如果我完全聽得明你嗰段嘢，或者我完全睇得明你嗰段嘢，但係我唔識得用中文講翻出嚟，係咪等於我理解唔到咧？咁唔一定噶嘛。咁所以我哋香港嗰啲非華語學生行 IGCSE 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嗰份閱讀理解卷咧，佢嗰個文本係中文嚟，但係佢嗰啲問題同埋答案咧，佢都係用英文問或者用英文答。即係佢用英文如果答到你嘅話咧，我都會覺得佢係睇得明嗰篇章或者聽得明嗰段錄音。佢哋都係學緊，只不過我哋聆聽或者閱讀理解之後嗰個表達係用英文啫。暫時呢個階段。同埋仲有一個好處嘅就係你用英文咧就係快咯，你唔使解釋咁多，因為佢哋唔細噶啦嘛，你就咁俾個英文詞語佢即刻明咩意思啊？係咪先？都係。咁所以你用英文就係你可以快脆啲咯，即係令到你嗰個課堂流暢啲。咁當然我哋唔會期望佢喺我哋呢度讀咗1年半載之後都仲係要完全依賴英文。咁但係你始終係一個過程咯，即係你一開頭多啲英文，之後你先慢慢抽離啲英文。咁我覺得係即係一個合理嘅做法嚟嘅。